大家好，我係 Johnny 老師。我哋繼續咯。咁正話嗰一集咧就係叫做第80集。咁而家呢一集咧就81集啦咁樣。咁係解答咧谷友嘅問題啦。佢話咧火星是否天圓地方，又或者係一塊平地？首先咧我解釋翻咧，咁我哋呢個地球大地是否天圓地方先？係啦嘛。是否一塊平地先？一塊平地意思係咩？佢哋講緊 flat earth 係嘛？咁其實我係否認嘅。點解？因為我哋呢塊地咧個地形咧係立體嘅。OK， 咁如果放喺第4維度咧，佢係超立體嘅。咁如果放喺係5維度咧，佢係超立體嘅。咁你話個一塊 flat earth 咧，咁如果你集喺第3維度睇咧，佢又唔係喎。所以咧，我唔係一個地平說嘅空等嚟嘅，得唔得？但係我亦都咧好清楚知道咧係冇太陽系咯，係啊，同埋咧地球唔係環繞太陽轉咯，我好清楚咁知道啦，亦都係同你哋分享呢樣真實嘅知識啦。咁亦都講咗好多年啦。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咧，我自己都好錯愕嘅我亦都分享過啦，40幾年前啦，50年係咪？應該50幾年前係嘛？我第一次遇到 UFO 啦，即係你哋講嘅飛碟啦。咁當然今時今日我知道呢啲唔係叫飛碟啦，係咪？咁我嘅第6類、第5類、第7類接觸啦，係嘛？OK， 咁當然係好神奇啦，咁樣。咁當然啦，亦都俾咗報告天文台啦，咁樣。咁佢哋都對我嘅 case 好有興趣啦。咁當時真係我都係相信因為老師教噶嘛，有宇宙噶嘛，係嘛？咁嗰陣時咧咁樣直到我長大啦，咁樣高班啲啦，咁咧就老師講到宇宙大爆炸啦，咁好多呢啲啦。咁我諗大家有冇睇過一本書叫做The Brief History of Time 啊，時間嘅簡史啊。我有呢本書嘅英文本嘅，我睇過好多次咁咧就我都唔係好明，係咪？作者佢基於一個咧，佢係Dr. Stephen Hawking 咁佢基於一個咧就係有宇宙有太陽系嘅定律嚟寫嘅。咁其實唔需要咯，因為係冇啊嘛。咁好多科學家講緊宇宙大爆炸啦，究竟佢係膨脹緊啦，定係收縮緊咧？咁樣 expansion 啦，定係 contraction 啦咁樣。咁究竟佢係膨脹收縮咧？根本就冇宇宙大爆炸嘅，冇宇宙大爆炸就何來膨脹咧？何來收縮咧 ？OK， 因為係一個虛空嚟噶嘛。咁我哋點知啊？你睇翻啦。無極生太極嘅，太極生兩儀，兩儀生四象，咁如此類推啦。咁喺邊度睇到啊？創世記第1章第1節 In the beginning, God created the heavens and earth。咁呢個講咗咯，係嘛？係無中生有啊嘛。OK， 咁無中生有，呢個虛空就係咁出嚟咯。咁邊個創造呢個虛空噶？古佛咯。邊個古佛啊？你認識邊個古佛啊？好多佛教徒都唔知㗎，自己都蒙查查。其實咧，我唔係抨擊批評宗教 ，OK？你要全面認識啊呢個世界，得唔得 ？OK？ 唔係咧去墨守成規咧，去執着於方方面面啊、圓圓點點啊，而係咧。去包容所有嘅知識啊，得唔得？因為咧，你要知道咧，我曾經亦都講過啦，佛與神嘅分別係咩？係咪？佛與菩薩嘅分別係乜嘢？係咪？菩薩與羅漢嘅分別又係乜嘢 ？OK， 即係定住你講緊大學畢業生、中學畢業生同埋小學畢業生嘅分別係嘛？咁大學畢業生裏邊又有學士啦、碩士啦、博士啦等等，係咪？仲有一個原理，仲有一個道理。咁大學生又分好多種啊，有醫學系啦，有工程系啦，有法律系啦，有經濟系啦，
有文學系啦，有藝術系啦，等等等等。OK， 咁同一個道理咯。神有好多種啊嘛，係嘛？有正神啦、好神啦、造神啦、風神啦、衰神啦、瘟神啦、邪神啦、天神啦、福神啦，如此類推，好多好多好多，係嘛？OK， 神即係我再講一次啦，神就係唔同維度空間世界嘅生命。OK， 佢哋有好多唔同嘅形狀，佢哋響應全能嘅上帝嘅號召。全能上帝就係創造我哋呢個三維大地嘅嗰個最高領袖啦。OK， 我哋就係講上帝第一個嘅啫。聖經都係咁講，摩西十誡裏邊都講得好清楚，唔使我喺度再重複啦，係咪？所以睇翻創世記第一章第一節 ，In the beginning, God created the heavens and the earth. Now the earth was formless and empty. 呢個 formless and empty 就係我哋講嘅 emptiness。emptiness 就係我哋漢文講嘅虛空啊。咁虛空係混沌噶，係嘛？混沌係咪 ？OK， 混沌 OK， 唔係雲吞係混沌 OK。咁空無一物係嘛？空無一物，無極生太極，太極生兩儀。好啦，兩儀出嚟啦噃。咁呢兩儀係咩咧？聖經創世記第一章第一節就係講創造天與地啊嘛。呢個咪兩儀咯。係啊，就係咁簡單嘅。The darkness was over the surface of the deep。因為佢有 deep 就係咩？係有兩個 dimension。OK。And the Spirit of God was hovering over the waters。好明顯啊，呢個喺兩個 dimension 上邊咧，佢係 hovering the waters 已經係一個叫做 three dimension， 得唔得？三維，所以三維被創造出嚟啦。喺創世記第一章第一節，太極生兩儀，好冇？兩儀係生四象啦噃。好啦，我哋睇翻三維嘅世界裏邊啦。神，我哋嘅上帝創造咗呢個三維。三維，我哋嘅大地就喺中間。大家個腦咪而家一個平面啦。大家腦袋裏邊想象到嘅嘢係咪平面啦？係。好啦，呢個平面就係我哋地球喺中間，我哋有前後左右四個方向，啱唔啱啊？咁我哋地球喺中間啊嘛，咁你嘅前邊、你嘅後邊、你嘅左邊、你嘅右邊都有一樣嘢喎，佢嘅分別叫做咩啊？火星、金星、水星同埋潛水星啊，得唔得？所以唔係一個太陽系嚟嘅。OK， 好啦，將呢個平面圖將佢立體化喺你嘅腦袋裏邊，喺你個腦海裏邊將佢立體化。立體化即係話呢五嚿嘢啦吓，即係以地球為中心啦。咁呢四嚿嘢包住佢啦，將佢360度旋轉，再360度旋轉。佢可以90度、270度、180度，得唔得 ？OK， 佢可以唔同嘅程度上嘅扭曲，唔同程度上嘅彎曲 ，OK， 亦都可以將佢變化為以火星為中心，佢嘅前後左右分別係地球、金星、水星同埋潛水星，又將佢變化以水星為中心，而佢哋前後左右分別係地球、火星、金星同埋潛水星，如此類推。係千變萬化，得唔得？咁呢個超出四象生八卦，八卦再生64，如此類推，好嘛？咁你哋見到咧，呢個係第一個邊個講起嘅？創世紀第一章第一節，得唔得？收唔收到？所以火星就如我哋嘅地球一樣，佢係天圓地方嘅。佢天圓地方咧，佢唔係一個 flat earth 啊。唔係一個 flat Mars 啊，而唔係一個 flat Venus 啊，唔係一個 flat Mercury 啊 ，OK， 係啊，再重新再提大家 ，Mercury 喺第四維度叫咩啊？摩利斯天啊嘛，記唔記得啦咩？摩利斯天邊有個主宰者噶嘛，嗰個就叫摩利斯天菩薩啦。OK， 你唔識佢，我介紹俾你識係咪？咁如果你係修行人嘅，你可以修行摩利斯天噶。
與佢感應㗎。OK， 相應到之後咧，當然啦，你就可以去到佢嘅世界。OK， 講翻言歸正傳啦。咁答呢個位朋友啦，火星是否天圓地方？係。是否一塊平地？唔係，就簡單答完咯噃，係咪？咁大家睇翻創世記咯喎，咁就算你唔係基督徒都睇得創世記噶嘛。咁你就睇翻道教咯，道家講嘅咯，無極生大奇，大奇生兩儀，兩儀生四象，四象生八卦，如說 etc 係咪？其實所有嘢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係你哋自己將佢分別嘅。呢啲基督教，呢啲道教，呢啲天主教，呢啲佛教，呢啲係你自己個心有分別，心人先會分別呢啲嘢嘅。咁如果你放下所有嘅框框，放下所有嘅圈圈點點 ，OK， 哪有分別咧？係冇分別嘅。OK， 知識就知識，何來有分別咧？根本就冇嘛，冇宇宙噶嘛，係咪？係冇銀河系噶嘛，係咪？咁啲人講咩銀河系聯邦係冇噶。咁由於佢哋要想你哋明白，如果佢講俾你哋聽，好似我咁樣講，你哋就真係接受唔到嘅，冇可能接受到嘅。正如你同嗰啲人講能量牽扯，喺幾百年前、幾千年前，佢都唔知你講乜。但係如果你將佢換咗喺幾百年前同佢講呢啲係業力 ，OK， 有因果報應，咁佢哋明白嘞噃。就唔好做壞事咁我咧就唔會有壞嘅結果。OK， 呢啲冤親債主因為咧我係做咗唔好嘅嘢，先有咧產生呢啲冤親債主，跟住咁樣等等。但係今時今日科學化啦，我哋用翻以前我哋嘅文明用開嘅科學術語，嗰個叫咩啊？能量牽扯，得唔得？其實我一路講翻咧係以前嘅文明，我哋用開嘅，例如生命嘅定義係咩啊 ？Definition of life 就係能量加意識等於生命啊嘛，得唔得？放諸四海而皆準啦，連石頭都有生命啊！點解？石頭充滿能量，唔同嘅石頭有唔同嘅能量。OK， 當呢個能量佢注入意識，佢就產生生命。所以當有啲惡人 OK， 佢嘅肉體消亡咗，即係死咗肉體消亡咗 OK， 咁佢個 spirit 佢嘅靈魂，即係佢嘅能量啦，佢哋被安排喺個石頭裏邊 OK， 咁佢係有意識嘅咁呢個石頭咪有感覺咯。當啲狗喺佢上面屙尿嘅時候咧，咁佢有冇感覺？佢有噶，但係佢出唔到聲咯。OK， 咁歡迎你哋大家都踢佢兩腳踩下佢咁樣放狗嗰時屙尿都喺個石頭嗰度做啦。OK， 咁呢啲係真嘅，石頭會喐噶噃咁大石可以化小石噶噃。OK， 就將佢能量分散喎咁當然其實好多嘢都係，就所有生命咧。嚟到呢個三維嘅世界咧，包括火星啦、金星啦、水星啦、潛水星啦等等啦，都有個契約嘅，我哋稱之為生命的契約。記唔記得生命的契約係咩所以大家喺呢度學習覺醒咧，就一定要清清楚楚，就一定要做筆記，好冇？唔明就要問，係嘛？咁我哋呢個地球啦，咁我哋叫呢個大地啦 ，OK， 咁係由上帝創造嘅，所以我哋好非常之感恩啦，係咪？我哋咧崇拜咧就唯一一個真正嘅神啦，就係我哋嘅上帝。基督教都係咁講，伊斯蘭教係咁講 ，OK。咁佛教咧就超越啦 ，OK。佢講咗俾你聽，有個上帝喺度啦 ，OK。咁佢係管主咗我哋呢個虛空嘅咁我哋呢度咧分等級嘅最低等最初噶啦，小學生就係去到羅漢果位啦，佢係畢業啦，跟住咧。我哋就要上菩薩嘅修道啦、修行啦，跟住修到菩薩果位啦，跟住我哋再學習啦，去到佛嘅果位 ，OK。但係我哋全部點啊？喺呢個虛空裏邊咧，我哋都係敬仰、尊崇我哋嘅全能嘅上帝，得唔得？直至到我哋畢業啦，我哋離開呢個虛空啦，我哋可以去到其他嘅虛空啦。記唔記得有幾多個維度啊？11個維度啊嘛。咁你超過呢個11個維度係12、13個，如此類推，你去另一個虛空嘅世界啦，好嗎？咁當然你可能會遇到其他嘅古佛啦，例如燃燈古佛啦、獅子哮神足幽王佛啦，等等等等。OK， 好多個古佛咧，佢哋喺其他嘅虛空裏邊。OK，
咁我哋呢個虛空咧，亦都係由古佛去創造嚇。咁所以咧就無窮無盡嘅，無窮無盡咁大，亦都係無窮無盡咁細。點解？因為你進入第一維度涅槃完之後，當你意念一動，你就會去到另一個虛空噶啦，好冇？咁所以咧就海闊天空任鳥飛啊嘛。當你能夠係覺醒咗之後咧，覺醒咗就離開你個肉體啦。OK， 所以咧覺醒咧係 awakening ing 嘅嚇，記住有 ing 啊，呢種仲未死啊。OK， 覺醒咗嗰啲啦，就已經係唔需要呢個肉體啦，你係穿梭唔同維度空間嘅世界啦，係離開我哋呢個維度嘅離開我哋個虛空啦，去到其他虛空啦。咁係好自由啦，因為你有嗰個力量啦，魔鬼咧係侵略唔到你，騷擾唔到你嘅，所以有放心。OK， 你唔需要有恐懼，你都唔需要有迷惘，你都唔需要有疑惑，你亦都唔需要有憂傷，好嘛？咁學習覺醒咧，咁你就係脫離煩惱，係啊。OK， 記得嚇。咁有好多方法有辦法。OK， 係有方法係有辦法嘅。OK， 脫離苦難得唔得？咁係啦，根據呢啲咁嘅我教你嘅方法啦，你就可以咧學習去修羅漢道啦、菩薩道啦，甚至係佛道嘅。咁你可以成佛嘅。OK， 咁你嘅覺醒咗嘅靈魂啦，咁你可以翻你自己嘅維度空間啦，可以去到例如上升去到第5維度嘅地球啦，係咪？咁第6維度啦，或者翻你自己嘅世界啦，例如東方啦、西方啦等等啦。咁咧就好多個世界，例如天狼星啦、A 星、B 星都 OK 嘅嚇。咁你成為一個神啦 ，OK， 回歸本位啦。咁上邊嘅本位嚇。咁恭喜你啦！如果你係收到呢度，係咪？咁與神同行咯，嚇！咁亦都可以成佛啦，係嘛？如果你話繼續收落去嘅，咁你咪可以成佛啦，係咪？咁呢啲方法真係可以成佛噶喎，嚇！即係教咗你啦，嚇。OK， 如果你話對呢啲有興趣嘅 ，OK， 你話我想讀大學就唔得，梗係得啦。但係讀大學咧一定要經過小學、中學啊嘛，係咪？咁成佛修佛道咧要需要咩啊？智慧啊嘛，咁菩薩咧慈悲啊嘛，係咪？羅漢咧覺醒啊嘛，聲聞啊嘛 ，OK。咁所以咧，你首先咧就一步步嚟啦，就唔使急嘅 ，OK。除非去到好高能量嘅位置啦，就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啦。咁雖然呢幾千年都未見過一個，咁但係咧。既然講得出咧，就一定可以做得到嘅。咁睇邊個可以做得到咯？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唔容易噶。OK， 咁係啦。咁一切榮譽啦，你所有嘅成就啦，都係歸功於咧我哋嘅全能嘅上帝。因為冇咗佢創造我哋呢個世界，我哋就冇機會喺度修行，得唔得？咁我哋堅定與神同行啦，我哋先可以創造我哋嘅大同世界。咁亦都就快嚟噶啦，大家做好準備，好冇？咁亦都係唔需要恐懼，唔需要驚，唔需要擔心。OK，神會照顧我哋啦。咁全能嘅上帝亦都會睇住我哋啦。咁亦都佢哋堅定與神同行啦，唔會動搖啦，唔會俾魔鬼擺佈啦。我哋咧係繼續修行啦、修持啦。OK， 咁繼續宣告啦，繼續有行動啦，去創造能量啦，繼續咧去覺醒啦，記得咧就係禱告啦，同埋冥想啦，呢個好重要。OK，如果有人同我講咧，有人同我講過嘅 ，OK， 基督徒咧係唔冥想嘅，咁我話你撒戇啦，你真係講你讀史片大陰功嘅，真係我收佢本聖經走啦嚇，真係呢啲人真係。唉，冇得講咁即係有機會我同大家講啲宗教啦，係嘛？因為將來係冇噶啦 ，OK 咁咧宗教場所啊，例如啲回教寺啊、教堂啊、佛堂啊、寺觀啊、廟宇啊咧，成為咧我哋咧係同修會同埋成為我哋嘅慈善嘅機構啊，咁樣去
去幫助弱勢社群啊，去做貢獻啊，去一起咧去修行啊，去去鍛鍊慈悲啊，去創造智慧啊，去感恩我哋嘅全能上帝啊，呢個好重要㗎。如果你唔能夠達到咧天人合一咧，唔能夠達到咧與神同行咧，其他都係廢話嚟嘅。OK，咁你只不過咧能夠喺呢度三維世界裏邊咧繼續輪迴咯，繼續去抱怨咯，繼續埋怨咯，繼續懷才不遇咯，繼續遇人不淑咯，繼續咧怨天尤人咯，繼續咧自責咯，係嘛？責備別他人咯，繼續係即係永遠咧，你都走唔出呢個輪迴啊。OK， 幾廿年咁你又離開 ，OK， 咁又處理你生前嘅所有嘅債項啦，咁樣人情債啊、業債啊等等啦，咁樣處理完之後咧，咁有啲人勾涉係嘛？咁地獄，咁你落下地獄啦，咁樣打下白鴿轉咁樣啦，碌下肚啊，抱下火爐啊，咁樣燒下炭啊，咁樣，跟住咧咁樣先至再嚟過啦，咁樣再嚟過咧又唔肯覺醒啦，又堅持固執啦，跟住咧又怨天尤人啦，又擔生怕死啦，又假輪啦，咁樣，跟住咧又受苦受難啦，又審判啦，咁樣咁交俾地球管理者啦，審一輪先啦，某你又咁又招搖撞騙，又偷呃拐騙，又呢又路咁樣係嘛？你唔合格喎，你唔得喎，畢業唔到喎，你再翻嚟啦，再今次做牛啦，咁樣下次做馬啦，下次做豬啦，下次做羊啦，跟住下次做狗啦，咁樣今次做人啦，做一個殘缺嘅人啦，咁樣今次咧你做一個你唔好睇嘢啦，你都係做一個睇唔到嘢人啦，咁樣 OK 等等，咁又唔知經過幾耐啦，幾百年啦，1000幾百年啦，幾萬年啦，有啲人仲喺度輪迴緊喎。我遇到有啲人咧仲喺度輪迴緊啊，萬幾年仲喺度輪迴緊啊，咁樣，但佢已經係即係成魔噶啦，已經係呢個怨氣重到不得了啦，係咪？咁點啊？咁都要修行噶，係咪？都要修行噶。咁冇一個生命就得甩啦，係咪？因為係你自己選擇嚟噶嘛，咁就算你唔選擇嚟嘅，你喺我喺第六維度或者一個高維度嘅空間世界裏邊，我享緊福嘅 ，OK， 咁我享緊福 ，sorry 咁你喺度生活緊嘅咁樣無憂無慮嘅咁樣，咁但係咧你到時間到啦 ，OK， 當你嘅能量 OK 減弱嘅時候咧，即係佢哋所講嘅天人啦佢個惡相出現啦咁佢咧就會跌入呢個三維世界。咁其實呢個咧，因為佢能量嘅 level 減低咗咁之後咧能量 level 減低咗之後咧，佢就會去跌落去三維世界。咁但係火星個場未開噶嘛，咁金星同埋水星個場咧係未開，即係重組緊嘅。只有地球呢個場開咗嘅，咁你咪跌落地球咯。係嘛？咁跌落地球，咁即係佢哋講跌落凡間啦，咁樣 whatever you call it，OK，咁落嚟經受劫啦，咁樣受劫啊，咁樣咁，但係咧你又冇好好成長啊，咁樣係嘛？又呢又路啦，咁樣學壞晒啦，咁樣又搞到亂七八糟啊，又唔肯覺醒啊，又唔肯跟 Johnny 老師學習啦，咁樣自把自為啦，咁樣又驕傲啦，又傲慢啊，係咪？又唔係好謙虛啦，係嘛？又唔平等觀啦，係嘛？又唔敢，又不懂感恩啦，咁樣又唔去慈悲啦，又唔去宣告啦，又唔去行動啦，又唔去鍛鍊慈悲啦，又唔去乜又乜啦，咁樣係咪？咁就咁啦。咁下次再嚟過啦，係嘛？永遠都走唔出啦，係咪？咁今次係一個機會 ，OK？ 今次真係一個機會。如果你聽到我講嘅，恭喜你 ，OK？ 我好期待你能夠係跟我哋一起修行啦，能夠咧係成就菩薩嘅果位，成就佛嘅果位 ，OK？ 咁我都好希望啦，好期待啦，能夠喺更高維度嘅世界見到大家啦。咁我係 Johnny 老師 ，OK？ 我亦都係 Johnny 少偉啦。咁我亦都好感恩啦，全能嘅上帝俾咁多知識俾我啦，同大家分享啦。咁一切嘅
榮耀歸於全能嘅上帝嘅。OK，I love you all，我好感恩，好多謝你哋。OK，good night。